有冇覺得俾人跟蹤啊？其實跟蹤係咩嚟嘅咧？跟蹤係報復，一係你係痴戀狂，或者你係妒忌某些人，去作出針對性報復。跟蹤係有管束性嘅，但係管束性嘅。一係就為咗搜集證據而篤灰，係想釘死你。其實真正跟蹤係想嗰啲人，係想你針對嘅人有造成心理威脅，係其實係報復，你係妒忌佢，或者你係迷戀佢，你係一個痴戀狂。其實呢啲係違法，係跟蹤對你嗰個人係造成心理威脅，係你嘅目的係想佢有問題，係變成一個有問題嘅人，所以係有好多因素嘅跟蹤，係咁其實唔係話你覺得成日人跟蹤你係病，呢啲唔係，係真有回事嘅，係真係有跟蹤呢回事嘅，係報復，所以自己小心啲啦嚇。所以咁你覺得係俾人跟蹤嘅，你咪唔好接觸咁多陌生人咯，係嘛？同埋唔係咁熟嗰啲人，你又唔好勾搭咯，係嘛？佢通常佢戳你講嘢啊，撩你講嘢係嘛？帶有呢個攻擊性，係啊，所以大家有冇覺得俾人跟蹤咧？係真係有，係有跟蹤呢回事。